佢嗰種有問題咧，係要全部人揾佢陪葬咁樣咯，即係拉埋你哋落水嗰種問題。佢呢即係佢種人做到呢個我位就，佢呢種人我又唔係冇見過嘅，即佢做得呢個係位就咪撚咁嘔心，好核突啦！唔係因為佢就係太多鑊啊，你明唔明？所以佢佢一定要係太多鑊射啊，啊！佢要唔射啊，因係為攬唔到啊，啊，搞唔掂。佢根本就雞嘅，因為哦 係啊，no，唔通咩鑊都攬晒自己攬晒上身咩？我一定唔會啦，攬晒上身，佢射埋俾我啦而家。正常。其實老細唔信佢噶啦，我想講，見到佢嘅做事方式已經唔信佢。但係你有乜理由叫我 admin 去答呢啲咁咩嘅問題？佢真係戇鳩鳩。即係你哦，咩啊？你叫我 admin 答 engine 嘢啊？係啊係啊係啊，類似鳩啲咁嘅嘢啦。跟住就當係我哋問題，跟住之後咪有咩事就話我咯。啊，佢做錯嘢，佢做漏嘢唔關我事㗎之類啦。OK，咁上邊嗰個比較務實嗰個情況咧，佢好人到，我覺得佢係控制唔到呢兩條友，咁係明。即係會俾佢利用咗咯。佢已經之前俾佢哋昆咗一次㗎啦。咁即係蠢嗰兩個係新加坡嗰個。唔係，嗰兩個係濕鳩，即係大老鼠同細老鼠，係唔係蠢嘅。佢哋兩個係唔撚做嘢，而家係跟住咧對上一級咧就係、嗰個好務實嗰個務實哦，嘅老細，就再上一冇好務實嗰個人嘅再上一級就係新加坡嗰個人。仆街！但但係你個意思就係話佢上一級務實嗰個就就頂唔住佢哋兩個㗎。唔係，但係你嗰個你頭先話有一個係話就快要走翻去新加坡嗰新加度，係咪？再務實嘅上一級，務實嘅再上一級，哦，即睇住係成大 team 幾 team 人㗎。哇，咁嗰個咪好骨幹噶咯，應該已經係咪？係骨幹啊，但係冇辦法啊，佢真係要過翻去新加坡啊嘛。佢哋哦，即係連班大老闆咁啊，真係天下大亂噶連班大老闆都出到話，如果你留，即係如果你留喺香港簽香港約嘅話，係直情俾多再上一級嘅位俾佢喎，已經開到咁嘅口啦，係冇噶。如果佢真係堅冇㗎，定，佢要翻去㗎，同埋因為嗱。佢嚟咗香港2年啦，咁新加坡買樓嗰單嘢係要你長期住喺新加坡先叫做買得到層樓，因為要俾錢噶嘛。佢哋呢個制度係啦，咁佢冇可能連屋都蝕埋咁樣過嚟呢邊噶嘛。加上佢屋係咯，就係咯，所以佢翻返去。嗰邊啊嘛，大佬。係啊，始終屋企喺嗰邊啊嘛，就係咁啦。咁佢咪翻返去咯。但其實佢係一個好醒目、好超級醒目嘅老闆。佢唔係一個冇，佢係一個好識，可唔係走遮面啊？唔係走遮面咯，即係乜都有啲咯，即係應徵時得精，跟係住之後，係冇錯，跟住之後又即係對啲下屬又唔會話又好人唔會刻薄嘅，唔會好唔刻薄啦。刻薄。我之前我講單嘢俾你聽，佢咧因為嗰陣咧有人幫佢做嘢啦，跟住對佢超級好啦，諗住過即係點講好咧，額外再俾多當利是又好，乜都好，俾多筆錢佢咯。因為佢話喺佢 under 做嘢係唔止呢個數咯，話佢係啊，佢走咗之後，我覺得係天下大亂噶，佢仲要今個月走。今個月走添嘛，咁急啊！不過係我嗰個，唉，好話，佢今年內已經講話我未同你講話我即係舊嗰個又係同你差唔多情況，其實佢又係做到經理位，跟住之後臨走前有人升佢做assistant director。之後咧，跟住之後都係冇計，因為佢屋企佢嗰個佢老婆有事啊嘛。係咁呢啲冇得唔走噶喎。係啊，咁你
即係咁佢係睇呢樣嘢緊要啲，咁你留都無謂嘅。即係你留得住佢個人，未必留得住佢個跟住之後心。係啊，跟住之後嚟咗個，我咪話嚟咗個新嘅經理嘅，黐撚線嗰個新經理咧，縮骨蛇龜蛇哇，膊，咁似嘅，屌你老味閪！跟住之後你射膊唔緊要，屌你老味，你唔好攬撚住啲嘢咧。我依家搞撚到咧，罐頭冇撚出糧，屌你老味係。搞撚咗好大啲鑊啊，大佬！你話爭少少數就話冇乜所謂，你知唔知？我依家一個半頭數係爭咗成1000萬啊！屌你老味係。哇，你好難搞喎！仲未呢啲到啊！依家件事你做唔到就大鑊噶咯最新嘅情況就係大老細出到聲話要我整嗰份表咯，整嗰份即係叫個半頭之前嗰啲數照上 invoice， 跟住之後佢話即係大老細講話會同阿半頭一次過傾，就唔會揾阿經理㗎啦，即係唔需要經理參與啦。喎。咁都個經理廢嘅咯，只可以講話。冇撚有錯，我同係㗎，冇佢冇分面㗎，佢有佢反而仲煩我㗎，我話你聽，差個屌你差個。你老闆都知你咩料㗎啦，咁 OK 嘅。差個新盤頭埋嚟，屌你老味，嘥撚晒我啲時間，屌你老味，叫佢報個價，要我自己親落力搞翻轉頭嘅，咁我要個盤頭嚟做乜撚嘢啫？我自己做啦。算啦，不如你自己上經理位啦，好嘛？上緊啦，因為點解讀書啊，搞咁多嘢。原來係咁啊！哇，贏咗啦！佢唔使同啲 friend 打機咩？佢笑緊我啊！我肥咗幾多？ That's a natty. That's a natty. Daddy landmark.